做啥事啊？第一級當住你面打 K 輪。我冇問題噶，你唔好當住幾個男人一齊打 K 輪就得噶啦。咁如果背住你做幾個男人打 K？你背住我都唔知噶。第二級同男朋友同居。我真係多謝你啊！慳翻水費、電費、伙食費，你唔好翻嚟攞得啦，你長期搬出去住啊！咁我唔翻嚟睇你喎，自己養老喎。敢唔敢翻嚟睇下我得啦？你唔好翻身嚟揾我度水。第三級未婚先孕。我仲冇問題，你自己養自己湊。你係咩公公喎？人哋啲小朋友都係咁噶，久唔久見下玩下幾開心嘅，好得意啊，真係好好嘅咁樣噶嘛。你成日見住佢，你都煩啦。我都唔想成日見住你啊。人哋嗰啲有錢家庭需要一個很有錢嘅外公，專門俾錢嘅。我唔係有錢啊。仲有一級背住你去領結婚證。你咁樣搞錯，我點收禮金啊？價錢都冇得講喎。戒辣條啊，玩麻麻要有個底線咯。雖然我開明啫，萬事有商量最好啦。等我有個心理準備啊嘛。